或者話係大家又見到我啦，好感恩我哋呢個成長之道咧已經上完單元二啦，所以今日咧我哋要開始係單元三嘅第一課嘅，好，咁謝主，我哋一齊嚟做個開始嘅禱告先。哈利路亞，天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帶領我哋呢段時間可以繼續嘅嚟學習你嘅話語。主啊，我哋將今晚嘅時間都繼續嘅交託喺你嘅手中嘅，願神你親自嘅嚟保守帶領。特別係嗰啲未連接入嚟嘅弟兄姊妹，主啊，願你親自嘅提醒佢哋，使到主啊佢哋可以及時嘅撳入呢個 link，同我哋一齊嘅嚟學習你嘅話語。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你嘅名求，Amen。感謝主，好呢、個三單元三我如何成長？所以第一課咧，我哋其實要講嘅咧就係要花時間親近上帝。其實呢個親近上帝咧係我哋成長嘅其中一個方法嘅。OK，亦都係其實好重要嘅。如果我哋唔親近上帝咧，我哋真係冇辦法，我哋嘅屬靈生命真係冇辦法成長嘅。係因為屬靈生命係上帝俾到我哋，所以唯有親近佢，與佢接近，與佢連接嘅時候，佢可以幫助我哋嘅屬靈嘅生命成長。所以我哋嘅重點咧就係、我哋要養成每天花時間單獨親近神嘅呢個習慣嘅。OK，係每天同埋花時間同埋咩咧？單獨係嚟親近佢嘅。誒唔係，有啲人話，誒咁我哋有小組有聚會啊，我哋都有親近神。我哋一個星期一日可能小組一個晚黑，我哋又有一齊，咁我哋都有親近神。但係呢啲時間唔夠，我哋需要咩咧？每天嘅嚟親近我哋嘅上帝嘅。咁我哋呢個課程嘅目的咧，其實最主要就係要我哋學習之後咧，我哋可以明白我哋花時間單獨親近上帝咧係好重要嘅，佢嘅重要性我哋要明白係重要嘅，以至咧我哋會渴慕每天嘅嚟同我哋嘅上帝相遇。OK，點解話重要咧？就好似我哋活喺呢個世上，呢個空氣、氧氣對我哋係好重要嘅。如果我哋真係冇咗呢個氣息咧，我哋就冇咗呢個生命。屬靈生命，頭先我講嘅係從上帝而嚟，所以我哋要連接於佢咧係好重要嘅。如果唔係，我哋屬靈嘅生命真係冇辦法維持落去。哦，所以如果我哋要繼續嘅屬靈嘅生命維持落去，所以我哋要渴慕每天嘅同佢有一個相遇嘅。然後咧，如果我哋真係渴慕每天同上帝相遇嘅話咧，我哋要學習就係讀神嘅話語同埋明白神嘅話語。所以呢度咧都一陣咧，我哋都會介紹一個查經嘅方法。啊、英文字咧就係個 SOAP 分緊 SOAP，S 代表經文 Scripture，然後 O 咧就係 observe 就係觀察，A 就係 apply 應用。Pray，P 就係 pray 禱告，OK 就係藉着讀經文，然後觀察，然後應用，再禱告咁嘅方法嚟同上帝接觸。所以你睇我哋親近上帝，唔單止係讀聖經咋，讀完我哋真係要用時間嚟觀察，然後思考點樣嘅應用喺我哋嘅生命中，最後我哋嚟禱告嘅。喺我哋嘅引言呢度就講啦，作為上帝嘅兒女咧，我哋有幸透過與天父親密相處嚟成長。所以呢個係我哋嘅榮幸，都係我哋嘅一個點講咧特別嘅呢個privilege 優先嘅。所以我哋可以親近我哋嘅天父，同埋藉着同佢相處，我哋可以使到我哋屬靈嘅生命成長，同埋我哋可以透過花時間同上帝相處嘅時候，我哋可以遇見佢。等我哋唔單止係例行，即係話執行一個所謂基督徒嘅責任，我哋嚟禱告。
而係咩咧？當我哋禱告，我哋嚟親近上帝嘅時候，我哋可以親自嘅遇見佢嘅。所以唔單止係遇見佢，我哋仲可以咩咧？聽到佢嘅聲音，領受佢嘅愛同埋佢嘅帶領。呢個係天父作為上帝俾我哋嘅一個應許嘅。哦，所以。好似有一個經文就喺馬可福音1章35節呢度話，次日早晨天未亮的時候，耶穌起來到曠野地方去，在那裏禱告。禱告，嗱，呢段經文就係講到耶穌喺呢個世上嘅時候，佢都咩咧？去禱告，同埋佢係去曠野，因為佢好忙碌，佢一行出嚟咧就會好多人要跟佢，所以咧。佢要咩咧？天未亮，即係話天仲暗嘅時候，大家仲瞓緊覺嘅時候，佢就可以咩咧？去到曠野嗰度禱告。點解要咁早去禱告？點解要去曠野禱告咧？因為佢要單獨嘅、獨自嘅嚟親近上帝。佢可以，佢可以，同埋佢都有喺一邊服侍嘅，一邊禱告。但係呢段時間天未光，冇人同佢一齊，佢一個人獨自嘅同上帝禱告，係佢同上帝天父個人嘅呢個時間，其實係好重要嘅。哦，所以我哋第一點就會講到，當我哋花時間與上帝相處嘅時候咧，我哋同佢嘅關係咧就會成長噶。呢個係點講咧？秘訣呢個係不變嘅一個原則。如果你同一個人嘅關係要成長嘅話，你一定要花時間同佢相處。相處嘅時候咧，你就會認識佢、了解佢，同埋俾佢認識你，俾佢了解你。我哋同上帝嘅關係都係一樣嘅。我哋一定要俾上帝時間。然後唔單止係我哋要俾上帝時間，我哋睇到頭先讀嗰個經文，耶穌佢都係要用佢嘅時間咧，同天父咧單獨嘅相處嘅。係，我其實耶穌係經常嘅花時間與佢嘅天父獨處嘅，係為我哋樹立咗一個好好嘅榜樣。同埋咧，佢經常同佢嘅父咧交談。並且咧好喜歡嘅喺佢嘅同在嘅當中啊，因為耶穌其實佢同父係唯一嘅，誒係一個，但係佢嚟到呢個世上嘅時候，好似有某啲部分分開，但係佢都係選擇咩咧？藉着禱告嚟同天父聯繫喺埋一齊噶。哦。所以如果耶穌佢都需要成日花時間同天父一齊嘅話，我哋更加需要。OK，我哋都係神嘅兒女。OK，我哋唔係神嘅獨生子，係兒女。所以如果天父嘅獨生子耶穌都需要咁樣嘅花時間同天父獨處嘅話，我哋更加嘅需要。OK，如果我哋話我哋需要嘅話，我相信就係我哋可以從而家就開始。如果你仲未有呢個習慣，即係話花時間同上帝相處，特別係每一日，可能你只係一個星期一兩日，你話我比較好似得閒嘅時候，我至嚟禱告，至嚟讀聖經。誒，但係我要鼓勵你咧，就係真係可以學習每一天。花一啲嘅時間嚟同天父相處。所以如果你未開始，從而家就開始。同埋點開始咧？就係先持之以恆，就係要繼續嘅，要維持落去嘅。所以唔好話哦，好啊，咁今晚一陣我就上完課我就禱告一個小時，我用一個小時讀經禱告咩咁。如果你一下你用一個小時，可能我覺得可能你可以做到，可能你做唔到，可能你今日可以做到，但係聽日、後日，你每一日一個小時，可能你會覺得哇，好似好攰，好似哇唔夠時間，所以唔好俾自己設個目標太高。嗱，如果要持之以恆嘅話咧，我相信用一個短啲嘅時間嚟開始。如果你未開始嘅話，甚至我話你可以用5分鐘讀一段唔多嘅經文。其實
如果可以15分鐘，我覺得係最理想嘅。然後當你習慣咗，慢慢再增加，哦。所以最重要係咩咧？要可以維持到嘅，唔好只係5分鐘嘅熱度咋。我要可以維持個做。第二咧就係心無雜念啊。當你讀神嘅話語，你花時間親近上帝嘅時候，冇諗住其他嘅嘢。OK，我曾經聽人哋講過，佢被聖靈充滿之後咧，然後佢每一日講方言，講下咧，佢講方言好似變成一個咩咧習慣性。然後佢話佢口講出方言咧，但係佢嘅腦諗住其他嘅嘢，諗住食物，諗住唔同嘅事情。其實呢個就係雜念啦。其實當我哋真係嚟親近上帝嘅時候咧，以上帝為我哋嘅中心。係專注於上帝。係當有一啲雜念嚟到嘅時候咧，真係將佢放一邊，放一邊。其實唔單止我哋嘅雜念，我發覺喺而家嘅呢個我哋嘅生活嘅習慣中咧，仲有一樣嘢咧，可能會成為我同上帝之間嘅一個隔膜，就係我哋嘅手機。所以我相信，如果我哋真係要花時間嚟親近上帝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將手機咧放喺一個比較遠嘅地方。係我自己本身咧，啊、我讀聖經每一朝我起身，我讀聖經嘅時候咧，我係用聖經書嘅，所以我手機全部係擺埋一邊噶。係我就專注嘅讀聖經、睇聖經。我哋東涌而家係讀2章唔同嘅呢個書。然後讀完咧，我其實讀聖經係好快噶，差唔多可能5分鐘。如果長啲，其實5分鐘都係讀完噶。但係讀完之後咧，真係要花時間去再一次嘅睇去諗。尤其是我，因為我係一早起身，所以有時個眼真係未打開，有時就會蒙蒙查查。但係咧，我就會讀慢啲咯，會重複讀，然後讀唔單止係知道故事，都係。會諗多啲，然後思考多啲，OK，哦，就係除咗讀，所以好似頭先我哋頭先所介紹嘅嗰個查經嘅方法，OK，有經文要呢個觀察，然後要呢個應用，然後要禱告，所以重要嘅就係我哋要從而家開始，真係要下定決心，係要每一日嘅嚟親近神，OK。然後你可以期待就係自己與上帝相遇噶，係因為上帝渴望咧，我哋真係花時間嚟親近佢，因為佢渴望同我哋有一個相處嘅時間。其實所以當我哋真係用抽出我哋嘅時間嚟親近上帝嘅時候咧，佢會向我哋顯現噶。好似雅各書4章8節，神嘅話語應許我哋嘅話，你們親近神，神就必親近你。嗱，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應許，所以我哋真係要相信，就係我哋可以遇見我哋同個上帝，我哋可以同我哋嘅上帝相遇嘅。同埋咧，雖然我哋同上帝相處咧，嘅時間入邊，我哋冇固定嘅形式活動或者活動嚟同上帝聯繫，我哋唔會話第一要禱告要認罪，要讀聖經，又咩咩咩，冇，我哋冇一啲嘅好似一個形式，一定要跟住咁樣做，係冇嘅。OK，好，但係我哋有一個建議啦，就係我哋同上帝接觸嘅一啲有意義嘅方式，咩嘢咧？就係我哋可以查考同埋背誦上帝嘅話語啦。哦，讀神嘅話語同埋要查考。如果記憶好啲嘅人背誦啦，誒嗯，好似我如果要背嘢，我唔可以默背啊，即係話唔讀出嚟嘅背，我係要讀出嚟，然後俾自己聽到，然後個記憶力會好啲。OK，但係除咗查考背誦上帝嘅話語，我哋都可以咩咧？禱告同埋聆聽上帝。所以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唔單止係祈求，OK，我哋可以將我哋自己心中所諗嘅嘢，可以同上帝傾訴，同埋用一啲嘅時間嚟等候，聽下上帝要同你講咩嘢，OK。同埋第三就係我哋可以敬拜我哋嘅上帝，OK。所以呢。
幾種嘅活動，我哋所建議嘅咧，我哋相信就係可以帶領我哋同上帝相遇，並且咧親自嘅與佢連結一齊嘅。哦，所以呢啲係建議，但係我相信都係一個好好嘅建議嘅。OK，哦，所以然後當我哋頭先話其中一個就係查考同埋背誦上帝嘅話語，所以今日咧我哋要講到第二點咧，就係當我哋查考上帝嘅話語嘅時候咧，我哋同佢嘅關係就會成長。點解咁樣講咧？因為上帝係透過聖經同我哋講說話嘅，所以頭先我話我哋禱告然後聆聽上帝，其實我哋嘅聆聽咧唔係即係話眯埋眼喺度等上帝會有聲音同我講，上帝會點樣同我講嘢，或者係咩咩異象咁顯俾我哋，就算係聲音，就算係異象，其實都同上帝嘅話語係有關嘅。所以我哋需要咩咧？啊，把查考聖經咧作為我哋同上帝相處嘅一個重要嘅時間。因為如果我哋唔係以上帝嘅話語作為我哋同上帝即係話溝通嘅一個橋梁咧，我哋好容易誤解或者理解錯誤上帝嘅帶領。嗰啲異端嘅話就係咁樣，然後我哋冇正式嘅進入到神嘅話語嘅正式嘅真理中，OK 嚟理解上帝要同我哋講嘅説話。所以喺繼續落嚟嘅幾個星期入邊咧，我哋會更加深入嘅去研究聖經嘅呢個方法嘅。首先咧，其實我哋要介紹嘅係一個比較簡單嘅呢個實用嘅呢個查考聖經嘅方法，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嘅 SOAP，經文觀察應用同埋禱告。就係點講咧？就係經文，我哋一定要選擇聖經中嘅一章或者一個段落嚟讀。係但係你一章就冇問題啦。聖經多數有一章一章咁嘅分段。如果你要選擇一個段落咧，而家嘅聖經都有嗰個標題，所以你可以用佢嘅標題作為一個段落啦嚟閱讀，然後咧遵循一個聖經嘅閱讀計劃。呢個係可以幫助我哋有系統嘅閱讀同埋查考聖經。OK，所以唔好今日中意就讀呢一章，聽日又讀另一章，即係話點講咧？好冇一個系統性嘅。咁你真係有時你可能中意又會讀兩三次喎，即係有啲你覺得哎呀好難明白嘅，唔好去碰佢啦。好似我哋讀聖經嘅時候，我相信好多人咧好驚讀教育啊，特別係先知書嗰啲預言，哇！好似睇到都唔明白嘅。哇，啟示錄，哇，真係好奧秘啊！所以我哋都會避開，但係我哋唔使驚嘅。我相信就係我哋真係要有一個系統性嘅嚟讀嚟完成。可能你即係話今次讀嘅唔係好明白，有時間就用多啲時間。其實而家有好多呢啲點講咧，解釋聖經嘅一啲嘅軟件。有啲聖經手機聖經入邊都有一啲嘅背景嘅解釋，其實我哋可以去參考下，你唔係完全嘅攞，因為有啲可能唔係好準，但係我哋可以參考下，特別係佢哋嘅歷史嘅背景，使我哋可以更加嘅了解呢個經文。哦，所以經文就係我哋一定要系統性嘅選擇嘅。第二咧就係觀察啦，所以喺你所讀嘅呢啲經文中，你睇到咩咧？其實觀察下佢嘅背景啊，佢嘅關鍵人物啊，觀眾係邊個啊？重複嘅詞句有咩啊？同埋有冇任何讓你俾你印象深刻嘅事啊？同埋神透過呢段經文要對你講咩嘢？佢嘅背景。其實人物觀眾係邊個咧？重複嘅詞句咧，喺嗰個經文入邊，你可以睇到個背景咧。可能你真係需要去揾一啲嘅就係聖經嘅注釋啊，即係有解釋聖經嘅一啲嘅書，或者係其實我話手機
聖經嘅 Apps 入邊咧，其實都有嘅，所以我哋都可以即係話了解到哦，所以可以觀察到嘅。然後觀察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應用啦。OK，就係將上帝透過聖經對你所講嘅話咧付諸實踐。你可以如何將學到嘅教訓咧應用喺你自己嘅生活中？你需要做出邊一啲嘅改變？你有咩態度需要改變啊？或者係要採取咩行動？OK，我好感恩就係我哋東涌而家係讀緊創世紀，所以我哋而家當我讀到呢個嗯上帝唔係上帝，應該話嗰個撒拉佢叫亞伯拉罕趕走佢嘅婢女就係夏甲。OK，好多時候我哋睇到，哇！呢個撒拉雖然係上帝要祝福嘅主母喎，但係點解佢咁點解咧？即係話自私或者小心眼啊，唔可以容下另外一個人咧？但係我睇到嘅時候，之前我冇睇到，但係今次我讀嘅時候，我發覺，哎呀，呢個夏甲咧，點解佢會有咁嘅下場咧？被趕出去咧？因為佢輕視佢嘅主母。呢個夏甲原本係一個奴婢嚟嘅，但係其實佢嘅身份被提升咗，但係佢冇一個感恩嘅心啊。佢被提高咗地位嘅時候咧，佢輕視咗佢喺佢上邊嘅呢個權柄啊，所以啊、就有咁嘅下場。但係咧，其實上帝嘅心意係要祝福人嘅，所以雖然佢被趕出，但係上帝都係要賜福佢嘅仔以撒瑪利俾佢哋都成為一個大國。所以我睇到就係、好多時候問題真係唔係上帝，係我哋人自己，我哋自己對於人嘅態度，我哋對於我哋嘅身份嘅呢個點樣睇，你知啊？所以我睇到嘅時候，我就真係自己都領受到，都自己禱告同神講，真係無論我處喺咩嘅地位境況嘅當中，都時刻要帶着一個感恩嘅心。哦，使到我哋真係可以喺生命中、生活中唔單止係俾上帝祝福，都係喺我哋嘅環境中可以同人有一個更好嘅呢個關係嘅。所以除咗我哋要讀經文、要觀察、要實踐應用，同埋我哋真係要禱告，禱告上帝透過你對呢個聖經嘅閱讀同埋學習，向你所啟示嘅，OK，為呢啲嚟禱告。如果佢向你啟示咗有咩罪啦、認罪，我哋就求神咧幫助我哋將我哋所學嘅真理咧應用喺我哋嘅生活中嘅。哦，所以今日咧，我相信我就會講到呢度，就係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咧係要成長，特別係要透過呢個查考上帝嘅話語咧。使到我哋同佢嘅關係係更加成長，因為透過查考佢嘅話語，我哋認識佢，我哋知道神嘅心意、神嘅做法，然後咧，我哋真係謙卑自己，將自己委身順服喺神嘅話語嘅當中，我哋就可以有一個更加嘅成長嘅生命。因為我相信上帝係要我哋嘅生命係不斷嘅成長嘅，唔係停止喺某個階段嘅。好，感謝主，所以呢個就係今日我哋要分享嘅。好，我哋。